澳方30載，攜手創輝煌，慶祝澳方建校30週年教育情景文藝晚會已經嚟到尾聲啦！依家我哋邀請所有嘅表演人員上台同我哋嘅觀眾見面。首先，我哋掌聲送俾已經喺台上面嘅合唱隊。熱烈嘅掌聲唔好停，繼續有請醒獅隊。仲有我哋中學及校友舞蹈隊，以及係小學舞蹈隊。掌聲有請小學朗誦師生。孔武有力嘅掌聲送俾跟住落嚟嘅武術隊。緊接落嚟嘅有中學朗誦師生。以及係幼稚園舞蹈及機械人。好可愛嘅隊伍啊！我哋熱烈嘅掌聲再次送俾佢哋。仲有我哋嘅話劇及講話代表。咁當然仲有為我哋現場演繹嘅民樂隊。